大家好，又係我 B 仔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咧就係呢個港鐵同美心聯成出版嘅 Q 青月餅。咁就有啲兩嚿嘢入去湊熱鬧嘅啫。咁就順便介紹埋 Q 青。咁就重頭戲就係入邊嗰架嘢。好，咁就介紹呢個月餅之前就睇下佢個袋先啦。咁佢個袋嘅設計就係用咗啲港鐵車站嗰啲風格，有啲顏色，咁就拼咗呢一個咁樣嘅袋。定係佢呢一個背景本身港鐵就有，應該佢官方有呢個背景，跟住就俾呢個美心用。咁就月餅放喺度先，咁就介紹一架 Q 青先。有兩架，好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個盒先啦。有微影標誌同鐳射標誌啦，有 MTR11，有盒頂都係。咁就有 Q 青幅相喺度，合金模型，佢條頸領，有功能與特點，可以活動嘅碌啦，跟住連結到啦咁樣。咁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個黐出嚟啦！有咁多推啲嘅順咗先，咁就俾大家睇下佢個車身先。A754係個編組，鐵路遠景顏色啊！咁就睇下車頭，咁就去條頸領，跟住011車嘴，有個輪椅嗰個標誌，應該係有關內在形點嘅。呢個位有啊，應該整喺度。有一個風琴位，喺呢塊玻璃咁唔實點嘅，唔係玻璃膠嚟嘅，塊膠咁唔實點嘅，凹咗佢已經就快甩咁樣，定係凹落去，喺度掂一掂喎，喂，真係凹咗落去喎，咩料？係點啊？揈翻嚟位，算啦，揈唔到，我遲啲先搞。有同左邊個車身冇乜分別啦。個車頂銀色，黑色車底，咁就插埋另外嗰架咧。兩卡兩抽呢樣嘢 ，Q 青兩卡唔係兩抽，兩卡，咁就駁埋佢啦。喂，又調轉咗添。駁埋咗，咁都係中間留嗰條大罅啦。咁啲人行過就會跌咗落去跌死。佢咁大條罅，跟住俾佢轉彎定點嘅個風琴位。唔知點解佢整到咁大條罅，佢影唔晒。係。拖佢咁樣。
咁就拆翻去先，將呢兩格 Q 青攞走先啦，擺喺度，跟住就拆個月餅啦。睇下中秋都未到，買個月餅過嚟食。好，咁就睇下佢個盒嘅風格先，都係遠景色啦咁。好，咁就去路線美心西餅，咁車序就001。睇下個盒嘅設計都咩嚟嘅？我喺中間剖開晒呢度，佢個設計個盒即係唔應該咁樣兩邊都係向住度，應該一個向呢邊，一個向呢邊個開口位。好，咁就會成個剖開樣點咁樣。咁就打開啊！唔講咁多，開嚟食。喂，鐵盒個鐵罐，睇下個盒擺去呢度，擺後面先。有粒凸感喎，個盒有呢啲紋路有整出嚟喎。睇到架真車又凹落去，然之後喺呢個鐵罐度整突出嚟。我都冇計，咁整唔到凹落去嘅。有一道門就突出嚟嘅啱。呢個位中間有一道門又唔突出嚟喎，呢條開門嗰個分開個位。係個風琴位又突出嚟。喺呢邊度係呢個反而凹落去喎。係咁就車地排氣嗰啲點啊？抽氣扇啊，唔知係點啊？咁又有整凸起啦，喺呢個位都凸起喎。咁即係個底就喺佢度係嗰個點啊？嗰個轆美心西餅同埋港鐵個 logo， 因為呢嚿嘢就係佢個香港鐵路有限公司官方授權，唔直接寫港鐵。咁就開佢個腦，打開佢個腦，跟住攞個月餅出嚟，佢有個保護，攞走個背先。喂，奶黃月餅，係地鐵嗰個樣喎，即係平時喺大堂見到嗰個點啊？喺車站大堂嗰度見到嗰個地鐵圖案，就係呢個圖案。佢有4個啊，應該係，佢有4個，咁就擺走去黐地先。咁就呢度有2個啦，咁就下面都有2個，咁就唔攞出嚟啦。擺翻呢個出嚟先。咁就梗係攞過嚟食嘅啦，咁都拆咗出嚟咯。拆咗出嚟就攞過嚟試下個味道點啊！係香滑奶黃月餅，佢攞過嚟食。係咁難開。佢入邊有個乾草劑嘅，咁就係咁樣嘅，佢打開咗，係一個兜咁樣裝嘅，咁就試下點啦個味道。佢個味道係同平時嗰啲奶黃冇乜分別，佢真係普通嗰啲奶黃唔點啊，即係純粹係印咗嗰個列車個樣上去。
其實都唔錯嘅個味道，我個人覺得唔算好差嘅。好，咁佢168蚊啊，係咪應該係啊？咁都算 OK 嘅個價錢，合理嘅都，唔算太貴啊。攞返嚟。好啦，咁今次個港鐵誠意美心嘅 Q 清月餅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我哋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